BB，嗯，人哋話你着啲衫唔好睇喎。唔好睇啊！好舒服就好舒服咯，咁媽媽買俾你啲衫舒唔舒服啊？舒服。媽媽買咗乜嘢俾你啊？買咗衛生，仲有呢？仲有褲，褲仲有嗎？裙都係媽媽買嘅。你哋係大個記得賺錢俾媽媽喎。會唔會俾㗎？會㗎。咁但係如果你又要養你自己嘅 BB，又要養媽媽呢？我唔攰，我就係愛我哋 BB，就係要愛媽媽同埋 BB。真係好愛你啊！點解你把嘴仔咁甜甜㗎？我要俾好多好多個讚你㗎喎。點讚不要再講點讚啦！你話我哋咁細個要求人哋點讚啦，咁樣人哋鬧我哋㗎。你怕唔怕人哋話你啊？唔怕。咁如果佢話我唔中意你啊，咁樣點啊？唔中意咯。叻女，我哋唔使理人哋點樣講，好唔好？High five！